你喺邊度過嚟食㗎？我哋喺澳洲過嚟食啊，澳洲啱啱翻嚟啊！你都係澳洲翻嚟？我同佢係同一間大學㗎。呢幾日都喺度諗緊呢個大埔冰室。點解你會知道有呢間？我哋一齊玩 Fred，你喺 Fred 度見到啲咩所以過嚟？見到大件夾抵食，過嚟睇下咯。我喺 Fred 見到啲咩？不如我引述一下先，就係元朗大埔冰室嘅肉餅係全亞洲最優秀。每一塊肉餅都係嚟自於元朗大師級肉餅工匠。我哋唯有有真實嘅口嘴稱之為美女沙打，大件夾抵食，能夠西鐵站、巴士總站。金方面。哦，成段背晒出嚟。其實呢段潮文係咪你寫嘅？點解你咁熟嘅？你就係嗰個萬壽雷敦。我唔係啊，佢係我嘅菩薩啊！我不敢高攀。咁你會唔會推薦人過嚟食？味道老實講一定有更好嘅，但係咧嗰個情感價值咧同埋真係好本土啊！我會好推薦啊！點都要嚟一次啊！你會唔會打多個英文版上去澳洲嗰邊？佢做咗個英文版啊，啱啱準備做埋個德文版，推廣下啲德語系朋友啊。令呢個全亞洲最優秀變成全世界最優秀。Exactly，國際線。唔該晒你。好，冇問題，冇問題。拜拜。